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就新買咗一個盲盒啦。睇下呢個咧就係兩隻小狗一齊食麵嘅盲盒，睇下你哋想要邊一個啊？我想要呢一個，呢個佢哋食麵條真係好得意啊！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啦。點解開唔到嘅？終於開到啦！哇！原來呢個小狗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雖然唔係我最想抽到嘅嘢，不過我都覺得好得意啊！我哋將佢拼埋先，我哋睇下呢個盒上面係咁嘅，原來係咁嘅樣。咁我哋試下將佢拼砌上去啦。拖住。咁就好啦，呢個就係小狗推住小推車嘅，不過點有得到呢？咁呢？靚唔靚呢？我呢就覺得係應該最得意㗎。咁大家你覺得咩呢？你哋係中意呢度嘅邊一款呢？拜拜，下次會更新更多嘅盲盒視頻㗎。拜拜大家。